大家好，歡迎繼續收睇我哋腦外小百科嘅節目，我係洪偉文醫生。今日我哋嘅嘉賓係黃旭榮醫生，佢係一位神經外科專科醫生嚟嘅。黃醫生你好。你好啊，洪醫生。我哋上次提到咧內窺鏡手術咧最適當嘅應用咧就係腦下垂體腫瘤。係。咁其實腦下垂體腫瘤係有點樣分類法嘅咧？嗱，我哋首先理解個腦下垂體啦，其實喺一個頭顱嘅，其實佢係一個中央嘅位置，一個好細嘅一個嘅器官嚟嘅。咁佢主要功能咧，其實就我哋全身嘅荷爾蒙都係由佢嗰度嚟到去催生嘅一個嘅好重要嘅一個器官嚟嘅。咁如果嗰度生咗腫瘤嚟講咧，咁就好嚴重嘅。咁通常嚟講，我哋會分開就係功能性或者係非功能性兩種嘅。何謂功能同埋非功能性？點樣去分呢？功能性即係顧名思義，就即係佢產生嘅個腫瘤會產生咗一啲多餘嘅荷爾蒙啦。咁荷爾蒙就好多種噶啦。咁視乎佢產生嘅係邊一類型嘅荷爾蒙。例如最普遍嘅就係一個叫催乳激素嘅腦下垂體嘅腫瘤啦。咁佢產生咗催乳激素過多嘅話咧，咁我哋身體就會有催乳激素過多嘅嗰啲嘅症狀出咗嚟嘅啦。咁如果非功能性嘅話咧，即係話佢唔會令到你嗰啲荷爾蒙過高咁但係佢個體積或者越嚟越大咧，就會影響到本身正常嘅腦下垂體功能啦。調翻轉頭就可能變成一個過低嘅腦下垂體功能啦。咁我哋不如先討論下非功能性啦。咁通常呢類嘅病人有非功能性腦下垂體腫瘤咧，會有啲咩病徵？大部分嘅非功能性嘅腦下垂體腫瘤嘅病人咧，其實係冇乜嘢症狀嘅。咁直至到佢個體積真係非常之大啦。咁就會影響到周邊嘅一啲嘅神經線啊同埋組織啦。咁最明顯嘅影響嘅第一條嘅神經線，通常就係個視覺神經線。咁會直接壓住咗個我哋講緊嘅視交叉嗰個位置咧，就會導致到我哋個視野咧兩邊嚟到去受到影響收窄。咁另一個情況就係，如果佢因為大導致到個正常腦下垂體嘅功能受到影響咧，咁過低啦。咁個人咪會攰咯，個人冇精神咯。咁個人會怕凍咯。即係呢啲係荷爾蒙過低嘅一啲症狀就會產生㗎啦。頭先你講到啦，其實就如果佢唔係好大粒咧，嗰個腫瘤可能病人冇病徵嘅。但係我哋聽到有陣時候咧，有啲朋友或者甚至我哋啲病人去做磁力共振，發現一粒唔大嘅，好細粒，講緊3 毫米嘅腦下垂體腫瘤佢冇病徵嘅噃，咁佢好驚啦。其實呢啲係咪需要好急切去揾醫生睇去做手術嘅咧？嗱，喺微細嘅腦下垂體腫瘤咧，其實都常見嘅。你如果按統計啦，咁嚟計咧，其實個腦下垂體嗰個發生率其實都幾高㗎。咁你可以差唔多可以接近有啲講緊7個人入邊，可能已經有一個就已經有咁樣嘅微細嘅一個腦下垂體腫瘤。咁個重要性咧係要分清楚佢究竟係咪有功能。因為好多時微細嘅線性嘅腦下垂體腫瘤咧，佢帶有功能咧，咁嗰個就真係可以直接影響到你。咁所以其實都應該咁去睇清楚，醫生檢查清楚究竟係屬於邊一類型嘅腫瘤。換句話講，如果佢細粒，但係佢冇影響你嘅荷爾蒙分泌或者非功能性咧，叫做相對可以觀察。係，冇錯。咁我哋都放心啲嚇。多謝晒黃醫生，多謝晒各位收睇我哋嘅節目，我哋下一集再見啦。